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荃灣聯心分行 Steven， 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就係灣景廣場，而家一個中低層嘅山景望荃灣市景嘅一個 A 單位，咁使用面積咧係415尺嘅兩房。咁首先入到嚟單位啦，咁而家介紹嘅就係灣景廣場嘅 A 單位，咁使用面積咧係415尺。咁咧而家呢個咧就係佢一個係客飯廳啦，係啦。咁業主嘅間隔就冇改到嘅，不過就做過裝修。係啦，咁而家呢個兩房其實而家就灣景廣場大家都知㗎啦，AEON呢度咁啊，基本上就係荃灣市中心啦。係啦，咁業主你見就廚房咧都做過就係裝修嘅。咁呢邊咧都會係個窗望翻去荃灣市景，係啦，咁啊係喺大會堂啊嗰邊嘅景觀嚟嘅。咁啊，客廳嘅景觀啦，咁望翻過去咧就係萬景峰啊、醉亭啊嗰邊嘅市中心啦。咁我哋睇翻浴室啦，咁你見到基本上咧都唔係一手裝修嚟㗎啦，業主都做過晒㗎啦。你見係個煤氣爐啊嗰啲都做過晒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兩間眼鏡房啦，咁就大細差不多，咁啊轉頭嗰間咧就會大少少。入面平排望出去咧，就荃灣市公沙咀道球場啊、大會堂啊景觀啦。咁呢邊大啲嘅房咧，呢邊咧就係我對流窗嘅，係啦。咁你見到啦，就望翻出嚟而家呢個係啦，荃灣呢個公園仔啦，同埋大會堂啦。咁啊係荃灣廣場啊，咁望翻去大帽山呢邊，咁啊景觀算係好開揚嘅。係啊，大家聯絡我 Steven 啦，多謝。